大家好，好似好耐冇更新過呢個新聞頻道啦。咁呢個台呢，又唔係成日講新聞嘅，會講下啲特別嘢咁樣嘅。嗱，如果你以前呢，有曾經訂閱過我之前嘅頻道嘅話啦，咁你應該知道啦，我有去過呢一啲廢墟探險，即係去過啲廢墟睇過嘅。咁我通常去啲咩廢墟睇多呢？就係去呢一個以前泡沫時代啦，好旺嘅一啲溫泉街啊，但係到而家呢，已經變晒做廢墟啦嚇。咁我曾經呢，就去過邊一度呢？去過呢個青理高原啦。青理高原就唔係溫泉街嚟嘅，只不過係一個山上邊嘅類似原宿嘅地方，但係泡沫時代崩壞咗之後呢，就變咗一個廢墟啦。好啦，跟住我就去過呢個伊香保溫泉啦。咁其實有光與影嘅，即係話平時而家啲人仲去噶嘛，但係其實佢後邊嗰忽呢，就有好多呢個廢咗喺度嘅廢墟啦、旅館咁樣嘅。嗱，呢度有 sofa，陰公喎，歡迎三丁目啊呢度，和風。而家我就企喺呢一度啦，我聽到後邊咦咯，唔知你有冇冧落嚟嘅，我都有少少擔心啊而家。跟住我亦都去過呢個水上溫泉啦、鬼路村溫泉等等嘅嚇。咁今集呢，亦都係講呢一啲廢墟嘅噃嚇。講嚟之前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個頻道先，多謝晒。好啦，咁今日咧睇下呢個新聞咧，我又見到啦，電視台有介紹到一個以前曾經係非常之旺嘅溫泉街啊，但係到而家咧就已經有啲地方咧變咗廢墟㗎啦，但係咧佢都仲有遊客㗎喎，咁點解會上新聞咧？係因為咧而家仲有遊客，但係咧嗰啲廢墟咧就係破壞咗個景觀啊！冇錯，就係講緊呢個三重縣嘅湯之山溫泉啦。咁就話有成1300年歷史噶咯，就話佢哋嗰度咧四季都好靚㗎嚇。咁就俾啲山啊，俾啲溪啊咁樣包圍住㗎啦。就有呢個關西後花園之稱嘅，因為三重喺關西嗰邊啊嘛。咁好多年嚟咧都好受歡迎嘅，到而家都仲有呢個遊客去㗎嚇。咁就話咧當地嘅溫泉咧，仲有個傳說嘅添啊。就話咧有一隻鹿咧就受咗傷，然之後咧就浸溫泉療傷喎，所以之後咧亦都係叫做鹿之湯嘅嗱。唔知道咩係湯嘅朋友咧，就唔係煲湯嗰啲湯，湯喺日本嚟講咧即係熱水熱水溫泉咁嘅意思嘅。咁據說啦，黃金週咧就有好多人咧嚟呢度坐纜車，咁一路望落個山谷咧，其實好靚嘅，但係咧就係俾啲咁嘅廢墟嘅旅館啦，即係廢咗嘅旅館啦，就大煞風景嘅嚇。咁而且咧啲居民咧最唔中意係咩咧？就係話之前啦，其中一棟廢墟咧4年前就發生一個火警嘅成棟就燒晒嘅，所以有啲人咧就覺得安全有問題啦，同埋景觀都好有問題嘅。仲有係乜嘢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啲廢墟先啊！嗱，大家可以睇下佢以前咧30年前啦，即係其中一棟咧30年前咧佢係非常之高級嘅，喺入邊咧仲有啲高級嘢食啦，酒吧啦可以睇得到啦，非常之呢啲溫泉嗰啲都好正嘅嚇，但係好可惜啦，30年之後咧就變咗咁嘅樣咯噃。同埋咧，如果你去到山頂嗰度啦，你想話影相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幾得意嘅呢張圖啊！你可以匿喺後邊嗰度突個樣出嚟影相嘅，但係好可惜嘅就係你個背景咧會有棟廢墟喺度所以咧有啲人咧，即係你即使你坐緊纜車啦，望過去又係廢墟。總之居民啦就話，如果冇晒啲咁嘅廢墟咧，個景觀會靚好多咯，同埋應該會帶動多啲呢個旅遊業啊！嗱，其實以前呢一個地方咧真係好熱鬧嘅，不過而家真係變晒啦嚇，即係好似睇翻1980年代嗰啲舊片咧，都仲見到有好多呢個遊客嚟呢一度嘅。咁1960年代嘅片咧，仲更加咧有廣告啦，叫啲人咧一家大細咧去呢一個湯之山溫泉嗰度旅行嘅。咁當年咧就係主要靠呢個公司搞團體旅行團啦。咁我之前去呢個廢墟嘅時候咧，我都有介紹過噶啦，就係話以前日本嗰啲人啦，例如好似喺呢個泡沫時代嘅時候啦，佢哋咧就好中意公司搞呢個旅行嘅。雖然而家都有，但係冇以前咁誇張。即係公司咧會搞啲團體旅行啦，咁就可以帶埋啲屋企人一齊嚟嘅。咁嗰啲咧通常咧都會去啲溫泉嘅地方多嘅。
但好可惜就係呢個泡沫爆咗之後呢，咁啊旅行方式就改變晒啦，就少咗好多啲咁嘅團體客啦，咁公司亦都冇錢請你班友去咁多旅行啦，所以呢啲旅館嘅生意呢就越嚟越差，搞到呢好多都執咗笠嘅。執咗笠之後呢，嗱我都講過噶啦，就係你要拆嘅話呢，你都要抌成幾億出嚟拆嘅，所以呢好多時呢就係個老細唔見咗人，咁如果揾唔到個老細，又冇人去認領嘅話呢，即係政府呢就唔可以話就咁拆咗你嘅，所以就咁擺喺度，一直都冇人處理嘅。好啦，介紹就介紹完啦。其實呢一集我想講乜呢？係話俾大家聽嗱。其實呢一度呢咁多呢個旅館廢墟啦，有一間呢就好得意嘅喎，佢就有成300年歷史㗎啦。講緊係江戶時代起㗎嚇，哇，好耐咯喎！江戶時代300年，我以為會更加耐添。佢寫江戶時代，就叫做呢個杉屋旅館啊嚇。咁就喺2000年後期啦結業嘅，即係我頂唔順啦，所以就唔做啦嚇。咁啊睇到啦，啲玻璃就爆晒啦，裡面都係爛晒嘅。嗱咁就咁睇咧，都仲可以睇到話啲台凳凳啊喺入邊啊，但係就溶溶爛爛咁樣啦。咁如果有得入去，我都想入下去睇一睇。咦，其實我咁樣諗咧，唔係唔得㗎喎嗱，因為好多時咧，我拍呢一啲廢墟片嘅時候咧，有好多朋友就問我就喂，你唔入去你拍嚟做乜啫咁啊？嗱，其實咧，如果要入去嘅話咧，就真係好危險嘅，因為你唔知會唔會隨時冧落嚟啦，砸親我啲朋友就唔好啦，係咪？同埋咧，你咁樣入去係非法闖入嘅，所以咧，我通常都喺出邊影完就算㗎啦嚇。不過有時都俾網友鬧我，點解你唔入去啊？你拍嚟做乜啊？咁啊，咁冇辦法啊嘛，我唔想犯法啊嘛，係咪？咁好啦。嗱咁當然啦，呢個世界有好奇心嘅人呢，梗係好多噶啦。有啲人呢，就梗係不顧一切會走入去探險靈探嘅，係咪？而呢一個杉屋旅館呢，亦都係好多呢個年輕人啦，中意去靈探嘅地方，因為呢曾經呢，俾人話呢度係好猛啊，所以呢，就搞到好多人呢非法闖入嘅。個業主就醒目啦，佢覺得喂咁唔掂喎，成日有班僆仔咁樣非法闖入喺入邊做乜，我哋又唔知咁樣嚇，一陣間又燒埋咁點算呢嚇？搞到好危險咁係咪啊？跟住呢，業主佢呢就諗咗個方法出嚟，我覺得佢真係好鬼醒嘅，呢個真係，佢整咗個嗰啲旅行團啊，靈異旅行團啊嗱，就正式呢俾你班友入去啦，你唔好非法闖入啦嚇。就話咧，即係如果你想去嘅話咧，就每個人咧收費係6000英，所以我而家都有啲心喐喐啊！睇下幾時有得報名就走去睇一睇㗎啦。咁好啦，訪問咗呢個主辦人啊，咁佢就話咧，幾乎咧每一次都爆嘅，因為好多人咧都好想合法咁樣入去睇下啲猛鬼景點嘅。咁今日電視台咧亦都訪問咗呢一個主辦人啦，咁就諗住帶一班人入去睇咯喎嚇，咁啊當然啦要戴頭盔㗎啦，因為驚啲嘢冧落嚟啊嘛，係咪？好啦，咁入咗去之後咧，就見到好多嘢咧都係原封不動，唔係意思係爛嘅啲嘢，但係呢啲被鋪當年嘅遊戲機嗰啲啱煲冷餐啦，全部仲喺度嘅，而且咧仲有以前嗰個宣傳小冊子咁樣啦嚇，咁大家去睇到咧，入邊以前咧係咁嘅樣嘅，但係而家咧就變到咁啦可以睇到嘅當時呢一個呢間房啦呢個房間啦係咁靚嘅嚇，而家咧就變咗咁啦就自己睇一睇啦呢個呢個浴場都係啦冇，但係嗰嚿石仲喺度，嗰嚿石好似仲差唔多樣咁樣咯 OK。好，然之後就係呢度應該係食堂嚟㗎嘛，即係表演食堂嗰啲地方啦嚇，咁都睇到係爛晒㗎啦但係佢上面啲燈咧都仲係一樣㗎，都保留得唔錯喎，我覺得佢可能當年佢起嘅技術起得好啦。好啦，然之後啲被鋪啦都就咁攤咗喺度嘅睇過啲雜誌都仲係放喺度嘅，好神奇㗎啦！大家咁樣講啦，雖然呢一集我都唔知想表達啲咩，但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有間廢墟
就唔想俾人非法闖入，所以咧就轉咗做呢個靈異旅行團嘅景點啊！你要科水你先入得去嘅啊，幾醒目，想話俾大家聽下，佢做呢個生意好正嘅。嗱係咯，同埋我去咗咁多呢個廢墟睇過啦，當然我冇入去啦，但我喺個窗入邊都有裝過下嘅，見到好多嘢咧都係原封不動喺度嘅，所以你會感覺好神奇嘅，即好似全部嘢咧都係時間停留咗、停頓咗一樣嘅。啊！你睇下，執咗啦噃，執到啊！入邊我哋俾大家睇下係咩樣先，唔好跌咗個電話。哇！哇！好多嘢睇喎，哎，真係有部電視機喺入邊喎。有呢個電視機嚟係咪啦？呢個電視機唔係喎，呢邊呢度啊？喂，大家睇呢個窿，廁所嚟嘅呢個窿係，點解個窿會有個廁所窿喎喺呢度？仲有啲嘢飄下飄下添喎。好啦，咁如果有興趣參加呢個靈異旅行團嘅朋友呢，咁你自己可以上網揾下資料啦嚇，就叫做參屋旅館啊！喺呢個三重縣嘅，每個人就6000英嘅。如果你想嘅話，自己去 book 位啦嚇。咁我諗我都應該會去睇一睇嘅。同埋等我多啲時間嘅時候呢，我再整翻我之前去過嗰啲廢墟嘅片上嚟啦嚇。因為我唔知放咗喺邊度，好多 hard drive，我唔知邊個打邊個啦。咁要慢慢再抄翻出嚟，再執翻靚仔啲。好啦，今日呢就係咁，已講到呢一度啦，唔算係新聞，不過話俾大家聽啊，幾得意喎嚇，識得做生意喎。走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傾，拜拜。